清自己嘅職業嘅目標喺邊度啦，自己有冇心為病人行多一步啦。大家不妨諗下自己有興趣嘅地方係喺邊度，最緊要愉快學習，揀一啲自己有信心、有興趣讀嘅科目。做到 Wardman Nurse Consultant，佢哋都繼續進修緊，同學都可以考慮下啦，裝備自己。其實而家咧 nursing 呢個 specialty 咧，嗰個學歷咧一路推得越嚟越高。如果真係要讀個 course 咧，就趁後生去讀啦。工作上邊啦，咁啊有 family 啦，照顧下相處啦，咁你做乜擠翻少少時間嚟讀書，仲要做功課咧？其實就困難啲嘅。安排好個 schedule 同埋要 re 好啲 duty 點樣安排咯。趁住後生咧，有個記憶力啦，都好需要啲精力嘅，讀起上嚟冇咁吃力啊嘛。你哋會做個SIP 嗰個橫跨2年嘅 project，好好揀你哋嘅 group mate 啦。呢個 group mate 咧會同你經過好多時間嘅，同埋咧你哋要一齊咧交好多個 assignment。千祈唔好怕忙啦，最緊要就係時間管理。咁你就會發現咧，講緊一啲嘅辛苦都係值得同埋係有收穫嘅。